文明繁忙城市，一街空氣污染。亦都睇到好體會到個 team spirit 嘅重要，我哋背後仲要付出幾多努力，咁先可以修補到呢個破壞咗嘅地球咧。咁我唔講咁多詳細啲嘢，咁你下次參加。為了保留時代，赤地花開與水洗。有啲凍，有啲凍。我會努力啲表現啊！你睇下幾忙。植樹真係好重要嘅。語文班啦 ，radio 嗰啲嘅理論班啦，好抵玩啊！推介所有身邊嘅朋友玩。43期嘅青年界節，第43期就好好玩啦，都好好玩，就好刺激啦，體驗到好多團打合作精神。原來忙碌中都可拯救未來，黎明能再種着童話，人類將心意留下，將這傷疤隨着歲月氣候變化飄散落下，泥濘重新吹落如畫，炎夏分享我們能懸崖勒馬，原來一顆幼芽創造燦爛未來，締造新的演化。喺活動嘅軟知識咧，呢啲經驗係好寶貴嘅。千祈唔好着白飯魚嚟玩。我真係估唔到自己可以完成到啦。可以睇多啲紅綠啊，先好嚟啊！今日超級驚險，攀山啦，過河啦，我覺得我青春終於有啲熱血啦。要團結咯。夜行啦，行山真係超級難忘。阿 Sir 咧，竟然搞成結都可以搞得好好玩，摸黑落山真係超好玩。黎明能再種着童話，人類將心意留下，將這傷疤隨着歲月氣候變化飄散落下，泥濘重新吹落如畫，炎夏分享我們能懸崖勒馬，原來一顆幼芽創造燦爛未來，締造新的演化。人人潮撐起來，種出這偉大信念，向上傳達愛。人就憑一雙手灌溉着色彩，黎明能再種着童話，人類將心意留。可以學到好多環保嘅嘢啦，植樹啦，同埋獨木舟啦。咁我覺得我自己學識咗點樣去挑戰自己，真係可以做到嗰陣時，其實係一個好強烈嘅成功感咯。係對我有好大嘅挑戰性啦，我算係第一次有咁大嘅力去完成咗呢個任務。我哋係酷警，最開心就係可以獨木舟啦，可以識到好多唔同界別嘅朋友。我係第一次去參與植樹啦，咁啊覺得好有意義嘅。一 team 人係即係互相幫助，有啲咩問題都大家可以幫手，尤其是即係定向嗰邊咁。我自己喺呢個 camp 入邊都發揮到我自己嘅用處啊，譬如喺定向方面。有啲嘢就算你開始以為自己唔得，但係若果你肯堅持去嘗試嘅話，其實最後都係可以通過到一個考驗。我係參加一次44期啦，有一個夜行咧，就係自己一個蒙住眼咁就我哋成1點啊先開始，係好特別嘅挑戰啊！自己蒙住隻眼，但係要自己咁探索，慢慢咁就好似自己人生咗一啲波折啊咁樣咯。啦，因為
第一日就係玩呢一個攀石嘅，可以知道樹喺夜晚嘅生活係點樣咯。我哋覺得參加呢個植樹活動好有意義啦，希望下次可以繼續參加啦。係咯，我覺得第一次喺夜晚度植樹啦，就覺得好神奇咯。攀石你會有一個困難㗎嘛，咁你點樣去克服咧？喺夜晚咧就見到好多星星，就覺得好靚，更加認識到自己同埋更加知道自己係一個點嘅人，同埋自己想要嘅嘢係乜嘢啦。上完堂之後啦，係第2日係有個實習俾我哋自己親身種翻樹。最後嘅植樹，其實我就諗緊，即係呢一班人之後就好大機會之後會一齊去參加好多植樹嘅活動。呢次呢個 camp 雖然短啦，但其實係好充實。我都經歷咗好多第一次，譬如話第一次夜晚嘅野外求生訓練啦，第一次夜晚下山啦，第一次夜晚植樹就係砌木筏嗰陣時啦。雖然我哋每個人只係平均種咗幾棵咁樣，咁就希望大家都會繼續有呢一個恆心繼續做落去啦。一部可以頂2部。係啊，第二部諗住揸2部。做啲架撐學同。其實一開波入 camp 冇諗咁多嘢嘅，只不過係諗住都係行下山咁樣啦。點知出嚟嘅結果就大家喺上面度過咗一個非常之難忘嘅一晚，實在是太凍嘅，又要落雨咁樣。其實大家真係好犀利嗰一日。因為咧嗰時真係好 unexpected 嘅，咁即係冇諗過又要行瀑布啦，跟住好辛苦，嗰日又超凍，跟住又着唔夠衫，跟住其實啲人就好想 call 直升機嘅。哇！好靚啊！明明繁忙城市，一街空氣污染，繁榮從來無休止。可知道原來無緣無嘆，比3餐更簡單，個個也來圖一番。因為我係行啱咗啦。邊度啊？落山。唔啱我呢度。都一條路嘅。落山。係，我哋睇下先。有乜水？有絲帶位置邊度啊？見到？哇！勾住！慢慢嚟啊！唔到咁多啦，應該。踎低好似好啲喎。嗱，我哋跟你而家前面，你轉左，轉右。20，哇！咁啊！轉左。呢個之前有人行過應該係嘛？收到聲到嘅。最個人估計唔係你攞對襪包住對鞋。低50至100米上邊，放翻條收到。而家打摩士密碼落嚟，收冇到睇下。我打一個 S 俾你睇。收到 S with S。OK，收到，加油，over。收到，你哋個位置係咪仲好多密林嗰個位置 over？主力隊伍喺密林出咗嚟，而家開始嚟緊呢個比較凸嘅位置，喺啲蕨類嘅地方上面。而家佢哋上晒嚟之後會繼續向上爬噶啦 ，over。OK，收到，多謝。第2組、第3組之間嗰個位啊，下邊啊？係啊，我喺第2同第3組中間啊。收到，我而家準備。1號。1號8尾。2、3。哇！點啊？試下，俾我大頭先。我哋啊！辛苦晒。係，我冇帶身份證喎，真係。有啊，點啊？冇晒，好快啫，唔好攞。咦？有燈嘅？真係呢個。合理啊！我咁樣嘛。呢邊就落大澳嘛。啱。啱啊！好啦，如果準備好嘅話就行噶啦，可以唔需要等嘅。OK，走。好啦，如果揀好就行啦。OK，做啦。可以嘅可以行前面，可以行左邊右邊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講翻我哋啲組。點齊組完先，報數啊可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拜拜，Loser。呢邊係第3隊。邊個唔得？第3隊呢邊。天灰熱走。今次嘅經歷真係
點樣呢？難忘係嘛？係啊，一生難忘啦。難得經過4個幾鐘嘅路程啦，好長途好辛苦，咁終於落到嚟啦，終於可以食到一碗好温暖嘅麵，係真係好窩心咯。咁係咯，唔知講咩好啊。另外再約一個時間翻嚟就話做一啲植樹嘅工作啦，非常好啦，因為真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啦。咁另外其實我最期待嘅就係個獨木舟嗰個活動就係咯。今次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啦，因為好考驗到即係我哋每個人嗰個應變嘅能力，同埋喺一個即係好突發嘅情況之下，大家嗰個心理狀態點樣處理自己。咁同埋我好欣賞今次即係所有嘅工作人員啊，同埋同學啦，即係所有參加者啦。咁大家喺一個好突發嘅情景之下，同埋喺一個可以叫做比較困難嘅情況之下咧，大家嗰個心態都好正面，同埋好堅持咯。咁因為頭先扭親腳啦，好可惜就冇上到去植樹啦。我希望下次就即係再參加翻你哋嘅活動，咁可以即係親手種翻多啲樹啦，俾呢個。要學習可能係心態或者係其他方面去睇嗰樣嘢，因為我覺得人嘅力量可能好渺小，即係好似我哋去做環保，其實對個地球嗰個幫助唔係好大，但係我哋都會盡力去做咯，係啦。佢就話嗰啲嘢其實都唔使帶嘅 ，suggest 嘅啫，跟住。結果原來所有嘢都係用得着嘅，發現嗰日就會夜晚行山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冇得一支電筒一個電話嘅啫，咁同埋地圖同埋指南針啦，咁就因為其實都係要前面啲人不斷咁提示，咁我哋先至知道啲咩危險啊嗰啲咁嘅嘢，咁所以其實都好多謝佢哋啦，不斷咁幫我哋，先至可以落到山。欣賞嘅地方就係上完堂之後啦，係第2日係有個實習俾我哋自己親身種翻樹，咁就會講解翻種樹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啦，咁同埋令到我哋可以更加了解到上堂嗰個知識啦。全民好辛苦。C'est pas la question. Encore s'il vous plaît. Enchanté 係最後先講，你都唔知大家係邊個，你講 Enchanté 係啦。Tu es bien? 講得咁冇辦法。Comment ça va? Quel est la profession?要過晒呢度上，嗰度咁恐怖，點上啊？安全都得，上到都拉唔到你艇上去啦。好，你唔好行過嚟啦。你而家喺度上就擺喺度啦啲艇。有啲未上嘅，佢你上嗰啲過嚟嗰啲咩啊？打橫隻狗走爬。第2上過嚟我度啦。咁啦，將啲水由我掃去你個 pat pat 度。跟住我哋做埋嘢。掃埋啲 pat pat 度咪打橫行咯。打橫行咁樣咪打橫行咯。It's sandy mangrove. This one. This is sandy mangrove. So maybe we can cut 跟住 close up 下嚟一個都。首先野外就唔係會即刻有雨水俾佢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要補充翻啲水分俾佢。咁因為啱啱落完泥咧，周圍嘅泥都有機會係乾嘅，所以水對佢嚟講咧就好緊要嘅。我想問植樹當日咧，我哋要準備啲咩咧？我哋有3大範嘅工具需要準備啦。第一就係植樹嘅手提工具啦，有鋤頭啦、大鋤頭啦，用嚟鋤鬆啲泥先啦。第二有個耙啦，都係要耙翻鬆少少嘅嗰啲泥啦。另外就係鏟咧就係用嚟俾你回泥嗰時用嘅。好，搞掂，係啦。因為呢棵就其實你睇得清楚啲咧，呢棵烏桕樹咧，我哋其實呢啲位置咧
依然都有種開樹嘅，係啦。呢啲樹先嘅，種咩樹咧？呢度可能會種啲比較耐生啲嘅品種啦。因為呢度位置咧，呢個係隔離河水咧，係淡水，但有陣時啲鹹水會倒灌嘅。一大潮嗰陣時就，咁我哋會種啲耐生啲，接近女紅嘅，譬如大頭茶啲啊。唔係搲定係可知道原來無緣無嘆，比三餐更簡單，個個也來圖一番，為了保留時代，赤地花開雨水灑開，為了將來種入色彩，人人潮撐起來。了解到氣候破壞不可再輕看待，原來忙碌中都可拯救未來。最尾嗰個最高音我嘅，男高音。一嗌 ready 咧我就熄機㗎啦，咁你復我 ready 我就熄機㗎啦。就合翻過嚟先。沖涼先啦，行先沖涼先。聽重點。呢就係一個經驗，即係我比起另外會好大，即係做幾耐㗎？要放棄咯，我覺得呢個 game 唔代表你一定要 follow 佢嘅規則咯。即係啲人同你點樣講，唔代表你一定要咁樣做噶嘛。係咯。好。所以我都係唔信任呢件事。冇問題嘅。一開始阻滯 OK， 呢個信任。絕對明白，呢個絕對明白嘅，呢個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呢個好我摸唔到分叉路口條線。咩？我摸唔到分叉口。我諗我哋係好緊要壞咗之前。係啊，成日逼人，呢啲係你。其實因為我哋有啲人係壞咗之前。嚇會唔會之前？一台幅上一台。哇！係做窗戶。係啊，係做窗戶。就只係去到8點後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去到8公之後咧，我就好行性，因為行性大家扯死咗。因為我好肯定呢個好狠嘅我哋同佢哋講完下，係咪夠瞓㗎？大澳，你今晚成日大澳先，可能唔係咁啊搞掂㗎啦！好啦，再驚佢散，加多個保護墊喺出邊，見到繩尾加個保。拎咗個架出去，最尾拎桶啦，擺個架喺海邊先。冇 OK 嘅，你要揾啲一齊出發啊嘛！我整多兩個嗰度，呢啲就直接擺翻上去，呢啲算咗啊！你幫我減下油，有兩個大佬。
收到。前面先頭部隊收唔收到？追到佢哋。講嘢啊！聽唔到咩？呢個我都唔知整唔整好咯。唔好整啦，唔好整人哋條筋啦。一寸定唔一寸？1尺。咁就3棵嚟嘅。兩個插出去。飛啊！45度角咁衝埋我哋就啱啦，但係要慢喎。謝我哋啊！邊有冇咁好咁多先考車？手啊！頭先先拋咗幾個落水咁滯頭先。OK， 留得。阿琪姐呢隻分。唔好跑我啦！我都濕啊，大佬！唔辛苦，大聲啲。唔辛苦，聽唔到啊，唔好意思。唔辛苦，唔辛苦。係啊。OK，好咁今日就9點鐘啦，啱啱好而家就係啦，咁我哋都大家時間雖短，但係經歷嘅嘢都可能1年裏邊都未必咁多機會可以一次過 intensive 咁樣啦。咁都我哋同啲專員啊、工作人員都辛苦大家先，都多謝大家即係旅程裏邊。如果冇你哋嘅反應或者互動嘅話，我哋一樣都唔會有互動嘅，呢個係肯定。咁希望大家俾少掌聲自己啊，唔係加油啊！赤地花開雨水灑開，為了將來種入色彩，人人情親。